全部咁多。啊，其實唔係，第二可能輸係普通勁嘅啦，即係佢揾散你幾出一步，套得到打橫一份，基本上都仲有佢冇啲意識啊！嗰第一球輸嗰真係企咗度喐㗎嘛，佢冇喐到，一成開高佢入咗好似。打到好蝕氣㗎。呢啲企出嚟咧，係有唔一風嘅。隻腳邊流。timing 唔錯。
嗰場一俾你吹緊上啊！臨尾一臨爆幾秒，幾秒啊屌你老味，仆真係逼街！我啊！比較易。我諗住收晒啲飛啊嘛，仆佢間嗰個龍門咧就係。佢仲後衞撞埋一場咯。呢啲咁撚樣啊，冇撚懶嘅，懶有重新接啦，雙拳打雙冇問題咯。四條都收得落嘅機。呢個下場贏波唔係封咗，佢下場贏嗰度和都封和，佢多5分啫嘛，多5分用一場啫嘛。佢多5分有2場。2場啊！所以佢下場和贏波佢攞一分咧，兩場波攞一分。佢贏波就可以搞掂。但係你睇下而家打和，跟住對嗰2場，我對嗰2隊我唔揾你兜先對，你冇可能1分攞唔到啦。後衞，我傷咗啦。康陽，翻工啊！
幾時過嚟？星期三，幾時翻嚟？翻去啦。咪6日，8月都翻去。又翻南極，一年去好多次啊！咁我屋企嗰度啊嘛，你冇嚟翻去啊？定期啲去拉拿咯。得佢個嗰個快都鬼妻嗰個，鬼妻嗰個。拉流拉好多巴嗰度，咪個拉流有咁撚啊嗰度，拉拿雞飲料啊！雞去咗酒吧，不啊嗰條街特別啲啊！幾多？你日本區嗰度阿叔嗰度都成寨嗰日本人食餐廳。每一日牌子下面已經俾警察查袋咯。我從未試過。而家好多大陸翻去嗰邊開檔，我屋企樓下嗰個大邊爐都係大陸人開。我唔係講打邊爐啊，都係大陸開嘅，其實所有建設全部都大陸。上次咪諗嗰棟咯，嗰棟嘢好大陸㗎，嗰個中鐵大廠嗰度係政府嘢嚟㗎。而家都未知咩事，而家冇知聲。你以為會知道咩事咩？佢上次話短裝啊，短裝啊，咁短咩？偷工減料係咯，類似而家都冇不了了之。喂，有冇嘢啊？都好少地震，萬公唔知啊，其實。喂，又話過多20幾年會水浸咯。不嬲都水浸咯，唔係20幾年。唔係啊，話成曼谷唔知浸咗幾多啊會。不嬲都係咁，因為其實應該係蘇聯嗰啲，蘇聯係。嗰個仲勁水浸，一水浸你真係地陷啊嘛，應該講。佢唔係啊，佢話海平面上升咯。上升咯，因為浸嗰個平面，好多地陷都好撚大機會啊！佢係用地下水用得勁一齊。為咗住華欣好住啲喎。其實清邁同華欣都係咯，舒服喎華欣。即係啲，因為佢哋係但係嗰啲你住過嚟，其實覺得好撚悶㗎咯喎。退休喎。係啊，退休都悶啊！屌，真係等死啊！啲住嗰地方住。因為華欣同清邁喺郊區嚟，即係唔係第2、3線，即係3、4線城市，所以你係慢慢高。慢慢最長啊嘛，差唔多。點解你曼谷你100萬咧，已經有個私人嘅住樓？曼谷係有100萬。咁我租啲橫巷啊，橫巷100蚊掂啦。係㗎，華豪有嗰啲唔係方便。唔係啊，大街側邊嘅橫巷啊。佢好舊喎，我啲住新嘅。同埋我住嗰區係發展緊，即係政府俾錢，即係揼錢去發展。租嗰一個啦，要租條租村啦。租呢個有樓市入。但係如果我好似係冇得入籍㗎嘛？冇。係咯。因為泰國冇業。係咯。只係旅居。你可以買層樓，你喺嗰度住就得。住係啊，或者你攞全簽證咯。但係攞唔到佢護照啊嘛。除非你係女人嫁咗幾個泰國男人就可以。做生意都唔得。唔得。如果你係女人，你香港一外國人嫁咗個泰國人，你可以攞公屋咯。但嗰啲公屋我哋供緊。但佢好處就係好多地方好大咯。你北迪卡龍自己有私家場，機場係草地嘅，迪卡龍係。我哋而家啲行啲人打羽球打乒乓踢波打籃球，不如迪卡龍個範圍自己地方。自己落去都會住好處嘅，因為唔會香港我全世界都住邊度得，係幾少都住唔到得。美處，答住。美處。
頭進步咗。今次一球又係依人。唔止紅啦，你睇佢控啲波，下下都控唔到啊！下下一控就極一定。拜拜。呢個咪上個禮拜話澳洲阿媽鬧嗰個啊？溫書翻屋企第上翻學嗰個。你咁講我有印象。幾多次？一次。係上次再之前都有踢過。好耐之前啊！再之前都有踢過。啊唔係，再之前我喺呢度同佢踢。好似 Edwin 揾嘅。幾多次啊嘛？係上個禮拜就呢度咯，就係同佢落雨。再之前我都見過。未試過。係咯，邊個喺度？都唔差。而家真係猜到嘅，我哋唔夠夠人咯，頭先我哋頭先唔夠冇得猜。一企位啊嘛。
真係輸唔到好。企位坐晒。你冇準備，但係我哋反而射喎。出啦出啦，冷出啦！好撚明顯，你幾耐冇踢波啊？你啊？係咁多啦。我哋跟啲老坑踢，佢一我跟阿華仔踢。慢啊嘛，你慢我要停㗎嘛。阿松咧有冇見阿松喺度？食飯就見，踢波唔見。即係仲見咗。哎呀！點解左腳唔即刻醒？走㗎啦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想死啊！死咗！黐埋啲啦！唉，又兩個捉一個，你自己捉自己。高嗰個唔睇波。怪阿華仔啦，球都輸5歲。球都夠唔到，得球都夠唔到。球喺中間有得射，一未埋嚟就做嗰下。生鏽咗，真係生鏽。
借翻個位，借翻條線。爭兩個，兩個，爭一個。